小朋友有業務正我拍手先。我哋今日咧好耐冇拍片啦，咁啊我就想同你介紹一樣嘢。嗰樣嘢咧就係又搭咗新火車線啦，就係屯馬線。咁咧，火炭站開始啦。咁啊，呢個唔關事。呢個係我爺爺 send 俾我嘅，係咁樣。咁跟住咧，我哋今日咧搭咗屯馬線，因為咧屯馬線有26個站，真係黐線好長。咁咧，所以咧我哋都要 cut 開啦。咁咧，首先第一個站大圍車公廟啦，跟住就應該車公廟。沙田圍見到車公廟啦，好污糟啊！沙田圍係紫色嘅。第一城石門係黃色嘅，石門嘅大水坑係好似薄荷色㗎嘛，係咪啊，爹哋？大水坑係咪好似薄荷啊？恆安都好薄荷㗎，係好似清新香氣咁。恆安係都係藍少少咯，其實係咯，覺得藍少少咯。恆安，咁跟住咧就搭車，就搭到馬鞍山啦。仲有一個站就最後尾站，就烏溪沙。烏溪沙呢度就係烏溪沙咧，我覺得有樣嘢咧，係啦，跟住咧睇下烏溪沙啊，馬鞍山。跟住咧去到呢度就係烏溪沙，我咧發覺咧烏溪沙咧，跟住去到尾站咧呢度咧，等陣先啊，呢度見啦，好遠嘅地方，因為有個阻住，即係已經係 stop，唔俾火車行㗎啦。烏溪沙咧係啡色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搭翻來回車，最後搭到紅磡咧就係完結㗎啦。烏溪沙尾站。幾靚呢個車？幾靚啊！呢幅相，你睇下，佢可以去到最遠嘅。叮叮當當，叮叮當當，叮叮當當，叮叮叮。佢叫咩名啊？咁咧，跟住去到烏溪沙就嘟嘟嘟，咁跟住咧我哋就搭車，搭到顯徑，因為咧啱啱喺大圍啊，大圍再隔離嘅站就係顯徑其實係一個靚站嚟㗎，係咪啊，爹哋？爹哋啊，你成日講啲特色落去。嗱，例如你睇下6666啦，唔好睇少呢樣嘢，睇住啊，玻璃啦，係望到對面東鐵線，俾大家睇啲嘢先，咁樣啦。呢個係1,900，仲紅色嗰個係叫做假1,900，呢個係1,900。等陣先。咁咧，俾大家睇下呢個就係個站嗰度啦。
大家睇下，我嚟幫大家睇少嘢先。我嘅相，爹哋嘅相。其實咧，隔離就係東鐵線㗎啦。大家可以搭去大圍去九龍塘之間。係啊，如果你搭東鐵線咧，大圍去九龍塘之間咧，會見到屯馬線。屯馬線咧，大圍往田徑咧，田徑係見到屯馬線。見到東鐵線，呢個就係東鐵線啊！睇下，仲見到編號 P027。咁跟住我俾幅靚嘅相俾大家睇下，但係對我嚟講我都覺得幾核突。其實你睇下佢係影到咧上邊斜嗰個部分嘅，其實斜上去，同埋因為咧係有分上集同下集嘅，因為我有 cut 開半條線啊嘛，咁我下集就聽日拍。屯門，咁跟住咧，有下陽光普照，睇下幾大個陽光，哇！你睇下，殘嘅啫，係咪好靚啊？睇呢個陽光，睇下陽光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搭車。然後跟住就去到鑽石山，鑽石咁好似。搭啦搭啦，呢個對爹哋嚟講，佢話有少少幻彩啊，幻彩色。啟德係橙色嘅，佢除咗橙咧，又有啲紅色嘅原來。有啡啦，有橙啦，有紅啦，其實。跟住喺啟德，嘟嘟，叮當叮當，就去到黃色嘅宋皇台啦。宋皇台睇下，係黃色啦，同埋咁嘅。咁咧就咁啦。宋皇台係咪叫宋皇台？宋皇台咩？唔知，等我陣先。跟住咧，宋皇台咧又好似我發覺宋皇台好似咧青衣站咁啊。係啊，陣間最後我會俾大家睇。見下呢度，跟住咧依埲牆咧係冇字嘅。跟住咧，叮當叮當就去到土瓜灣站，係藍色嘅。淺藍色同深藍色見到，淺真係好淺㗎其實。用幅呢個係清楚啲嘅，淺啦，叫白啦，有少少藍，即係白溝藍。跟住你睇叮當，跟住啦又搭火車搭到何文田。之前觀塘線咧都有何文田，何文田都講過。咁可以飛一飛啦，何文田，然後跟住咧，我哋咧就搭到去紅磡，跟住咧就冇搭啦。咁我哋講翻宋皇台先，宋皇台我咪話咧似青衣嘅，咁大家睇下，睇下。其實我每一次咧搭每一次嘅火車咧，我咧都將啲站擺落去嘅，睇下，慢啲。
我揾翻個，你睇下，其實係有好多個。叮叮 wing wing， 叮叮卡啦。係啊，你睇下，其實我影過咁多幅相㗎。咁咧，其實我都影過好多嘢㗎嘛。見到荃灣線其實我係死嘅，你睇下屯門啊，呢個就係上次我搭，呢個就係搭屯馬線幾多？我係嗱咁咧，聽日咧我就同大家講到去屯門啦，咁我聽日就再講啦。咁我揾翻個青衣先，我青衣好似有擺到入去嘅，但係等我陣先啦。咁咧我都想講咧。其實咧，如果有去過青衣嘅人咧，睇下，佢同宋皇台都好似九唔搭八咁啊！你睇下，宋皇台咧就有一邊牆冇字，青衣咧就側邊有字，另外一邊咧冇字，一邊有字，即係咁咯。清啲先，暗啲俾啦，光啲係咪？暗啲咪好啲啊！咁樣咯。咁其實佢同青衣都係九唔搭八嘅。咁咧之前咧我咧都搭咗去九龍站，香港，因為之前咧搭機場快線去機場去泰國啊。上次我都同大家講話，我去泰國嗰件事啊 ，Airport 機場。咁咧，聽日咧我就同大家講埋其他站啦，即係跟住我哋就講往元朗嗰邊啦，好唔好？咁就咁啦，咁就咁啦。